第二章五老財記。鋪頭入邊嘅伙計大都係沙基嘅本地人，龔千擔個性豪爽，又係大戶人家出身，好快就同所有伙計熟絡起嚟，人人都開始叫佢做龔千擔。伙計們當面就尊稱方掌櫃做全叔，但暗地裏都叫做縮骨全嘅。阿全叔對龔千擔都算唔錯。龔千擔日頭就喺鋪頭裏邊做打雜同下手，米鋪生意好大㗎，從四鄉收上嚟到省城沙基買頭大米都喺鋪頭中轉。沙基附近嘅居民都會過嚟聯順米鋪糴米。龔千擔每日跑出跑入，忙個不停。對於佢個大戶少爺嚟講，都算係難為佢㗎啦。就咁過咗一排，鋪頭裏邊同龔千擔最傾得埋嗰個小伙計貓屎強就趁空餘時間湊過嚟吹水。貓屎強係南海人士，都係少少年紀就出嚟省城謀生，同龔千擔差唔多年紀，但佢有個好唔好嘅習慣，就好中意出口傷人，因此有人憎，就被叫做神台貓屎。佢對龔千擔就十分友好。阿強神神秘秘咁問阿龔千擔啦：千擔哥，聽人講你好沙膽㗎。龔千擔就話：算你食過幾年野粥啦，有啲膽量。阿強十分吃驚，忍唔住打量咗龔千擔幾眼，就話：真係失覺晒喎，千擔哥，咁晚黑你喺鋪頭過夜，有冇聽到過咩奇怪聲音呢？龔千擔打個突：奇怪聲音？冇啊，呢幾晚我都一覺到天光，瞓得好好啊。貓屎強聽完之後摸摸頭，自言自語就話：奇怪啦，應該聽得到㗎。龔千擔一聽就立即離神啦。喂，你咁講咩意思啊？阿強。阿強瞪圓雙眼就話啦：你嚟鋪頭成排你都未知啊？龔千擔莫名其妙，知道啲咩啊？阿強仲想講落去，就聽到全叔大聲喝住：你兩個短命種，仲唔快啲做嘢？兩條友只好立即各自忙活啦。好不容易辛苦成日，到咗黃昏，伙計們都各自散去。本地嘅伙計自然急匆匆翻屋企啦。阿強係記住喺佢一個住喺第10鋪嘅親戚屋企，但佢離開嘅時候就特登同阿龔千擔講啦：喂，千擔哥，你晚頭如果聽到外面咩聲響千祈唔可以望啊，唔係咧就會出事噶啦。龔千擔好奇怪，喂，夜晚沙基涌嗰度全部都疍家佬賣艇仔粥，仲有咁多自動艇去等緊客。陳塘樓呢度有咁多大檔老舉債，仲要有個白天啊，點可能冇聲噶？貓屎強嘿嘿咁笑咗聲話：我話嘅等3更半夜嗰陣，五老財嗰棟雲吞麵就喺收攤嘅時候啊，千擔哥你執生啦。講完就一溜煙咁跑咗去啦。龔千擔罵咗幾句，佢係一個天塌落嚟都當被冚嘅人，完全冇放喺心度，心裏暗暗講：肯定係個貓屎強想嚇我，你唔俾我出去，半夜阿叔我偏偏要出去睇下究竟。當晚龔千擔早食晚飯就將個房板凍起身瞓覺啦，直到瞓到晚黑半夜1點幾嘅時候。後嚟我曾經多次問我外公，點解佢當年就知道夠鐘醒呢？佢老人家就話啦：都係約莫估計啦，反正就係凌晨時分莫名其妙就醒出嚟啦，或者一切都係機緣巧合啦。呢個時候外面沙基同陳塘樓嘅路面已經開始漸漸人少，嗰啲賭客煙鬼都開始零落，剩低嘅就係嗰啲爛賭客同已經喺煙格抽夠大煙賴死唔走嗰啲，當然都少唔到嗰啲喺老幾寨流連嘅火山孝子啦。至於沙基涌河面上嗰啲賣艇仔粥為生嘅疍家人，經過一夜勞苦，都撐船離開咗唔少啦，剩翻1兩隻自動艇嚟嗰度，但係都係黑燈蝦火，估計恩客姑娘們都已經相擁入眠啦。龔千擔起身拆咗塊電門板，探頭望一望，沙基街上面已經結束一晚嘅熱鬧，趨於平靜。佢忍唔住又鬧咗貓屎強一句：突然間覺得肚餓喎，醒喺旁邊清平街上面五老財嘅雲吞麵鋪應該就快收檔啦，隨手拎起個湯碗就衝向清平街。呢個雲吞麵檔係一個叫伍福財嘅人開嘅街邊檔，一架雲吞麵車係沙基遠近馳名，十分好食。做雲吞麵嘅姓伍，係企人邊嗰個伍，個個都叫伍老財。伍老財就好古怪嘅，晚晚都好晚先開攤，然後凌晨先收攤，風雨不變，好似就專門做夜市而嚟。有時候成條清平街都已經冷冷清清，仲見到佢當雲吞麵車喺嗰度停住。龔千擔就驚佢已經走咗啦，3步併着2步，
興沖沖咁走到清平街上面。呢個時候，成條街都已經黑晒燈，唯獨萬幸就見到伍老財嗰架雲吞麵車，車度咧仲立住嗰面繡住五財兩字嘅細小旗。公千擔立即隔住10幾步開外，大聲叫道：喂，伍老財，4兩細勇行街啊！公千擔雖然嚟咗沙基冇幾日，但係憑住佢交遊廣闊嘅性情，早就同伍老財十分熟絡。等到公千擔行到近前，居然發覺車前嗰張台度仲坐住2個客人喎，另外仲有2個咧就喺雲吞麵檔旁邊企住。公千擔就笑到咯：哇，伍老財咁夜仲好生意嘅？喺度做緊麵嘅伍老財聽公千擔咁講，抬頭望咗一眼，啱啱想講啲咩咧，公千擔就將湯碗同錢放喺車度，大聲叫：喂，快整麵啦！今晚阿叔一於喺度食。喂，呢位老友唔該借光。講完，公千擔就坐咗喺嗰2個客人旁邊，拎起咗一雙筷子。外公回憶裏邊咧，當時嘅伍老財其實都唔算好老啫，都係30-40歲年紀啦。只不過佢面上好苦情顯露。呢個人咧一向沉默寡言，實在諗唔到佢同佢後人後嚟將呢個雲吞麵檔做到咁有名。當時嘅伍老財一言不發就開始淥麵，公千擔倒不為意啦。但好快佢就覺得有啲異樣啦，因為旁邊嗰客人唔單止一言不發，而且似乎件衫都好古怪嘅。當時係大熱天時，雖然清明街十分漆黑，但係公千擔都係約屋就住雲吞麵車上面嘅小洋燈見到呢2條友居然着住好厚重嘅衣服。公千擔十分奇怪，加上佢本就係爽直嘅人，忍唔住當場就問啦：喂，2位老友，咁熱天時仲着咁多衫，你唔怕出熱痱啊？哼！講完仲笑起身添。但我都佩服佢老人家居然冇心冇肺到咁嘅地步，當時居然仲笑得出聲。當年嘅伍老財咧，應該都係咁諗噶啦。佢面色變咗變，抬頭睄咗公千擔一眼。公千擔一於懶理，繼續同2個客人喺度吹水。佢天生就中意四處結交朋友，當然唔會放過呢個空檔同人哋聊天套近乎啦。不過嗰2個客人咧，似乎對公千擔冇咩興趣啦，仲係一動不動，嗰個面目啊都藏喺燈光嘅陰影裏邊。突然間，公千擔終於意識到啲咩啦，因為佢發現嗰2人身上着嘅居然係大戲班行頭。靠近公千擔嗰個咧，着嘅小武生行頭，束身短打；坐遠啲嗰個咧，好似着嘅青衣嘅打扮，似乎仲有個女嘅添。公千擔有啲奇怪啦，喂，最近好似冇咩大戲班嚟演出啦，就算有啊，都喺長堤嗰邊嘅利舞台啫，唔通係陳塘南嗰個咩大戲班學院嘅？佢忍不住眼角就睄向伍老財嗰邊啦，心中一寒。哇！就算佢咁大膽啊，都係忍不住吐啖氣，因為佢見到企喺雲吞麵車旁邊嗰2個客人，一個對住伍老財，背對住個台依邊嘅，另一個咧就企喺伍老財旁邊睇緊佢落雲吞麵。嗰個背對台嗰條咧，都係大戲班戲服行頭，睇嚟係小生打扮，拖住2條水袖，嚇親公千擔嘅就係嗰2條水袖上面咧係血跡斑斑嘅。公千擔往下邊一睄，個台以下咧居然係空空如也嘅，唔通呢條友得個上半身？至於喺嗰個睇緊伍老財落麵嗰人咧，成個面咧係對住公千擔嘅，啱啱好就俾嗰盞小洋油燈咧影射到，係青深深一片。公千擔再大頭蝦都要明白嗰個唔係一個正常嘅面嚟嘅。喺個時候，佢就做一件常人都唔敢做嘅嘢，突然間大聲對伍老財喝道：喂，伍財記，整多2兩淨文，今晚我萬歲，請呢幾位老友。伍老財聽到公千擔咁嗌佢咧，個面色就更加差啦，係咁用眼色向公千擔示意。但係公千擔心情放鬆落嚟咧，就更加自在，不停咁催伍老財快啲淥麵啦，仲攞住個筷子喺自己嘅褲上面擦起身。坐喺旁邊嗰2位咧都係一言不發。不過公千擔留意到咧，企喺伍老財旁邊嗰個青面嘅朋友呢個時候表情開始有啲變化。原來伍老財終於將佢拿手嘅雲吞麵放咗喺罩喱上面，沉到嗰煲湯底裏面。伍老財啲雲吞麵湯底咧十分正宗嘅，遠近馳名。呢個時候水氣一蒸，香氣四溢，青面嘅朋友明顯十分受用，係咁用個鼻哥嚟吸。公千擔而家先發現嗰條友原來個戲班二花面嗰啲青色咧係靛青嘅顏彩，不過似乎已經上面好耐，嗰啲顏料就可以褪色啦。公千擔真係好笑啊！哼，小武青衣花面都嚟晒，
唔通我啱啱撞到大戲班夜晚出嚟宵夜？不過好快佢就笑唔出聲啦。嗰個花面可能吸面嘅香氣吸得太過用力，個身向旁邊稍微移開咗，喺佢戲服上啊，居然係個鮮血淋漓，好大一個透明窿。以宮千膽嘅經驗咧，嗰個明顯就係刀傷，一刀洞穿嗰種。一個生勾勾嘅人受咗咁重嘅刀傷，仲可以出嚟買麵宵夜。宮千膽情不自禁咁望向伍老財，伍老財呢個時候對佢鄭重咁點點頭，似乎喺度想講：你個衰仔，終於知道啦。宮千膽睇下台旁邊呢兩位，個頭咧就揼得好低，一動不動。儘管仲夏夜仲有啲涼風，但係佢哋衣角咧佢紋絲不動嘅。宮千膽形容啊，當時佢成個身好跌喺冰窖裏邊。雖然之前一直都唔驚，不過而家終於明白眼前呢四位咧應該係啲不明不白嘅嘢啦。呢個時候伍老財咧偏偏仲將呢麵整好咗啦，放咗喺宮千膽嘅大湯碗度，斟咗湯，審上韭黃，端咗過嚟，就放咗喺宮千膽嘅面前，然後搽翻去麵車嗰度。臨行開嘅時候啊，佢嘅面上啊仲帶住幸災樂禍嘅表情。宮千膽當時啊激到就快暈咗過去啊！伍財幾個短人種擺到明靠害啦。果然嗰個花面同嗰兩個水袖都血跡嘅小心，都唔知幾時就嚟到個台前面，就企喺宮千膽旁邊，應該係俾嗰啲雲吞麵嘅香氣所吸引。伍老財啲雲吞麵啊，果然不同凡響。宮千膽啲冷汗呢，已經將啲衫都濕透晒啦，佢喐都唔敢喐下，只敢用個眼角睄過去。嗰位小生呢，就企喺自己半尺距離之外，腰以下部分呢，居然係水氣朦朧，根本就唔知係咩嚟嘅。我後嚟問過外公嘅老人家，問佢當時感唔感覺到對方有寒氣？佢話當時嗰個環境啊，令佢自己都透心涼啦，係一種無法形容嘅寒冷，從腳一直換到心嗰度，仲邊度有時間分辨到嗰幾條短命種係咪凍啊？台旁邊坐住嗰兩位咧，都轉過身嚟，向住宮千膽嘅方向。宮千膽呢個時候咧，再都冇膽量同你交朋友啦，淨係一味咁睇住面前呢碗香氣四溢嘅雲吞麵，平常甘之如飴嘅西關美食。呢個時候就好似碗定食嘅炸彈，睇兩位意思咧，居然好似係催促宮千膽快食麵。宮千膽走又唔敢走，鬧又唔敢鬧，僵持一陣之後，把心一橫，大叫一聲：各位老友，我唔客氣啦！講完就戰戰兢兢咁攞起筷子準備夾麵，就聽到旁邊滴滴答答嘅聲音，扭頭一看，原來嗰個二花面啊，正低頭睇住佢碗麵，個嘴旁邊呢，滴落一啲唔知係血啦定口水嘅嘢。差啲就碰到宮千膽嘅大髀。宮千膽呢個時候終於忍唔住啦，喂，你哋就算睇人食麵啊，都唔好欺人太甚啦。阿叔都已經話請你哋啦，你仲嚟嚇我？你班契弟太不講道理啦！講完就將個筷子一掟，準備鬧人啦。伍老財一睇宮千膽嘅動作，就知道佢翻面啦。啱啱想上前攔阻，街頭嗰邊呢，突然間傳嚟嘈雜嘅打鬥聲同埋嘈交聲，似聽聲咁啦，似乎係動靜仲唔細添。宮千膽同伍老財都俾聲音吸引，情不自禁向街頭嗰邊望去，只見大約10幾個人喺打鬥中，向住雲吞麵檔呢邊而嚟。宮千膽立即轉頭再望翻過去，嗰4個大氣裝人已經銷聲匿跡，個台上面呢，只係剩翻一碗仲係熱氣騰騰嘅雲吞麵。打鬥嘅10幾人轉眼已經殺到眼前。伍老財一見，動作十分靈活，迅速將啲碗啊、碟啊、台啊收埋，推住佢嗰架雲吞麵車呢，匿咗喺旁邊一條小巷裏邊。匆忙之中啊，居然仲有時間將嗰雲吞麵塞翻喺宮千膽手裏邊。宮千膽回過神來，嗰10幾個正喺度打鬥嘅大漢已經逼到身邊，兩邊大概有7、8個人啦。宮千膽最中意睇人打交啊，嚟咗精神就捧住雲吞麵閃開幾步，一路食一路好氣興趣咁睇住。呢兩班人一邊係赤手空拳，另外一邊係用短刀嘅，明顯兇手嗰邊係落咗下風，有幾個已經掛彩，成身係血。宮千膽見到自然不滿啦，佢平生最信奉嘅就係拳腳出好漢，見到有人居然用利刃對空拳，頓時就起咗好大嘅疑心。佢衝上前一揚手，就將手上嗰個雲吞麵對住其中一個攞住刀嘅高佬面門就掟咗過去。嗰個高佬俾成碗熱麵兜頭命中，哎呀！慘叫一聲，宮千膽踏步上前，一刮一插，就將對手嘅短刀打喺地上。其他持刀嘅同伙咧嚇咗跳，都不由得猶豫一下，停喺原地。赤手空拳嗰班人中呢，唯有一個生得十分威武之人大喝聲：今日就幫你班13行埋單！其餘眾人士氣大振，都衝咗上嚟。嗰班持刀嘅大漢見勢色不對，又見街頭嗰邊又傳嚟人聲喧嘩，
連忙扶起嗰個受傷同伙，一齊叫到散水啦，就一齊去街嘅另一邊落荒而逃。呢個時候，街頭嗰邊已經衝咗大概20幾個人過嚟，都係身材健壯嘅年輕漢子，對住為首嗰人行禮。呢班人領頭嘅對面上威武之人問：仁哥，13好搞事嗰班人走咗未啊？呢個叫仁哥人就鬧啦：你班食塞米嘅，真係太監洞房，咁啊契弟早已經走晒啦。講完就唔再理佢哋，走過嚟向公千喊十分讚賞咁拍拍佢嘅膊頭就話啦：在下沙基火麻人，係興順山中人，兄弟方才好身手啊，好似係菜你份功夫，你係一條好漢。